焙茶控留意啦，近排日本嘅七仔咧就出咗3款嘅焙茶味嘅甜品，有焙茶味嘅 Tiramisu、焙茶味嘅 cheesecake 同埋焙茶同白朱古力嘅巴菲。咁我今次咧就試咗345 yen 嘅 Tiramisu 同埋259 yen 嘅 cheesecake。等我嚟開箱下呢兩款嘅甜品有幾咁重嘅焙茶味啦。咁焙茶味嘅 Tiramisu 咧，佢嘅 cream 都幾輕盈嘅。咁個 cream 個底同埋面咧都有塊染咗焙茶汁嘅 sponge cake。咁入邊咧係試唔到有咖啡味啦，同埋酒味喺入邊。OK， 嚟到第2號嘅選手就係焙茶味嘅 cheesecake。咁拆開咗咧，其實佢都幾得意嘅，佢就係一個手掌 size 咁大嘅一個 cheesecake 啦。同埋佢咧就分咗2層，上面深色啲嗰層咧就係焙茶味嘅啫喱啦，咁下邊嗰層咧就係焙茶味嘅 cheesecake。好，即刻嚟試下1號選手同埋2號選手先。食咗2款咧，我結論就係2款甜品都唔算好甜。咁 Tiramisu 咧，佢嘅口感比較輕盈少少啦，即係食完就唔會令到你想飲水啦。而 cheesecake 嘅焙茶味係更加濃郁啦。咁2款嘅甜品咧，其實都係200卡路里左右，咁所以咧食完都唔會覺得係好有罪惡感嘅感覺。不過相比之下咧，我呢個焙茶控咧就推薦呢個一定要試，嚟日本一定要試。OK，報告完畢，下次再見。